我對 Maru 咧係冇咩問題，但係嗱，我哋由呢個面相嚟講咧，嗱 Maru 咧佢塊面咧就比較上咧係即係圓潤啊，係啊，咁圓面嘅人咧，佢多數咧就例如係邊幾個人咧啊？圓面嘅人咧，例如話咧就有呢一個林成斌啦，係啊，咁啊又或者係呢一個小拳石啊，係啊，咁樣。咁林成斌咧，平時啲節目咧，我就最唔中意佢啊。咁小拳石，小拳石，你係咪唔抵得我講笑話好笑過你？小拳石咧，嗱，小拳石咧，佢咧之前咧嗰次 Pokemon 好似冧咗我哋唔少重嘅，係啊，所以咧今次咧就一定係 Maru 嘅勝出噶啦。